今日咧入咗嚟沙田，令我諗起一件事。之前咧，我試過咧喺與工與未揾到工之間啦，即係冇做一份工，咁啊未揾到工啦，咁啊就去做呢個即係推銷啊，唔係全職推銷，即係做嗰啲 sell 寬頻嗰啲啊。咁樣咧就喺街度咧同啲陌生人啦，就叫佢哋幫我簽單啦，用我哋公司嘅上網服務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見到一個男人咧就企喺呢啲玻璃個位啦，喺新城市嗰度。咁我就問佢：阿哥，點解你望住對面座樓喺度做乜嘢啊？跟住佢話：我睇下啲工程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佢講話：你本身屋企有冇用上網服務㗎？跟住佢話有啊，用你覺得好唔好啊？跟住佢話麻麻地啦咁講。跟住後尾咧就 sell 咗我個 plan 俾佢啦。跟住佢即刻幫我簽咗單。咁其實咧我都幾大膽下，因為一係唔做就要有單開啊嘛。咁同一時間咧，其實都有幾個男仔一齊 training 一齊落嚟做嘢㗎。咁跟住，但係咧嗰啲男仔咧就全部都 sell 唔到單，因為佢哋唔敢啊，唔敢面對人啊，唔敢同人哋傾啊。即係我諗翻起都覺得好得意，好搞笑。咁有陣時啊，即係我哋呢啲咧係打遊擊㗎嘛，咁啊得閒有陣時喺沙田擺 proof 啦，有陣時喺尖沙咀啦，唔同嘅地方嘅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有做咗一段日子咧，有啲熟客咧，直情咧叫我哋咧如果你今日翻工咧，你攞啲單落嚟，我幫你簽啊咁樣。咁已經有幾張單，咁就唔使嗰日就唔使做㗎啦。咁就吃喝玩樂啊，唱下 K 都有啊，食下下午茶咁樣咯。分享呢個經歷啦，所以咁其實萬事咧最緊要你肯出聲咯。你有陣時好多嘢咧預計唔到啊！你睇佢個樣，你都唔似佢會幫我簽單啦。喺度呆地咁樣望住對面，原來佢喺度睇緊工程，佢係做緊嘢，睇緊啲工人喺度整緊啲嘢咁樣，喺外牆嗰度整緊嘢，所以好得意㗎嗰陣時。不過做咗好短時間。因為揾到第二份工啊嘛，咁就玩下啫。其實咁都幾好玩咯，都幾難忘，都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咯。咁但係當然梗係唔會同佢哋做朋友啦，因為呢啲都係唔知人哋嘅底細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各行各業嘅人都會識到咯。係啊，有陣時即係成日都喺嗰度做嘢啊，咁會喂去下午茶啦。請你飲嘢咁嗰啲咯，咁都好得意咯，我覺得。但係一定要大膽咯，大膽就可以做到。